咁我哋頭先講關於工作，咁你又帶出咗呢幾個話題，我諗下一個話題咧，好順理成章變咗去人際關係嗰度。因為頭先你講嘅其實都同自己嘅關係，跟住我哋而家講下同人哋嘅關係，究竟兩個人嘅互動，同埋對我哋人生嘅一個旅程嘅一個，我哋所謂 navigate，我哋點樣去？我唔知中文 navigate 中文係咩？導航啊，導航係啦。係咪導航？人生順利咁嘅導航嗱，雖然就風浪就少邊邊噶啦嚇，千祈大家就唔好諗住永遠都唔使滴雨嚇，冇可能嘅事。不過咧，着定嘅雨褸咁啊，落雨又攞出嚟咁啊，曬太陽就除翻佢咁樣。咁人際關係咧，譬如我哋分兩大類啊，一種係個人嘅人際關係，另一種係專業嘅人際關係，即係一方面係同你 personal life 有關，一方面同你工作 work life 有關嘅。咁啊，譬如先講 work life 先啦。你覺得即係我哋又係啦，到翻呢個年紀，有一定嘅經驗嘅累積。你覺得其實喺你嘅經驗入邊，最值得注意嘅係乜嘢咧？譬如2-3點，你覺得係比較如果你注意幾點咧，工作嘅關係都應該會係相對嘅和諧啊，或者係OK。我諗如果我好快咁樣去分享咧，譬如喺個 work-life 嘅 relationship 啦，或者一啲叫做係喺專業裏面嘅一啲關係咧，我覺得係大家嗰個價值觀或者信念，如果比較相近嗰啲咧，咁就會相對上係會last for 得會耐啲，即係會 keep 得好啲，因為起碼一講出嚟，有啲嘢大家會容易啲會有共鳴啦，即係其中一個位。第二嘅就係要呢個關係保持到，甚至乎係即係比較係一個優良嘅關係咧，我會形容係有啲嘢係 give and take 嘅，即係有啲嘢意思即係話你假設可能對方有啲嘢問我，我可以即係隨時都支持到佢啦，或者可以解決到佢啲問題啦。咁調翻轉我有嘢需要對方幫手嘅，咁我都想佢可以俾翻啲意見我，或者係俾到啲指引我點樣做啦。即係我諗有啲嘢係真係要雙向。如果純粹係好單方面嘅話咧，我諗呢個關係又未必 keep 得會好耐嘅嚇。同埋第三樣嘅就係我自己個人做法啦嚇，即係假設對方可能佢曾經俾一啲 advice 或者幫過我一啲嘢，咁我諗真係要所謂叫知恩圖報啦。咁所謂知恩圖報唔一定話要請食一番好美味嘅晚餐或者咩，可能你 send 個 message 話多謝你當日你同我分享咗呢樣嘢，或者好多謝你當日你純粹聽我分享完，原來都整理咗我啲嘅思緒，咁其實都可以 send 一個 message 去多謝噶嘛。甚至乎可能喺個過程裡面個進度係點，都可以 update 翻對方個 progress 係點。我諗呢樣係可以互相可以嘅，即係我哋用個比喻就係好似銀行儲錢咁樣咯。究竟我係不斷去draw定還是我會有 input 落去咧？即係我諗大家都明嗰個比喻啦。即係我諗呢幾點，我覺得對我嚟講都或者我睇到係比較緊要啲嘅都係。呢一個非常好嘅一個切入點啊，就係即係通常我哋都亦都可能係一個亞洲人嘅一個傳統啊，即係我哋好少去主動去 compliment 人哋嘅，係嘛？亦都好少主動去自己將自己啲嘢講俾人聽，或者我唔想好似好懶叻arrogant 咁樣，所以好多嘢係即係亞洲人嘅性格係比較內斂噶嘛。咁你頭先啱講啲嘢，我好同意嘅。咁但係無奈咧，習慣上邊啊，譬如我哋又係同年紀有關啊。我諗人年紀越大咧，做事比較謹慎小心，咁即係多做多錯就唔做冇錯啦。多做咩都唔好做，肯定冇事。我覺得人生係需要啲平衡嘅。每一樣嘢都要有啲，咁即係你食飯你都要調味料啦嚇，雖然唔會多。咁色彩係嗰啲嘢嚟噶嘛？咁你頭先嗰啲嘢，我覺得係人生嘅點綴，但係一啲不能沒有嘅點綴。如果唔係就淨係餐餐啃白飯嘅啫，係真係冇乜意思嘅。我想你幫我分享下一啲點樣去俾 compliment 嘅人啲技巧，俾啲朋友聽下，等佢哋喺佢哋嘅即係 work life 生活當中會做一啲比較適合嘅嘢。因為可能有啲朋友好咁樣，但下次做啲個人收到之後，咦，好似有啲怪怪地喎咁樣。我想去諗下分享啲例子，喺工作層面上嘅小例子，係可能會應用到嘅。
OK 即係譬 OK，如話同事又好啦，上司又好，下屬又好。好啊好啊。我諗我講翻一個啱啱琴日發生一個例子，一個好好嘅例子啦。咁、個例子就係、我同一個 partner，即係有時可能佢有啲 project，佢一個人未必佢會做到啦。有啲嘢可能係我適合做嘅，咁佢會同我一齊合作啦。咁我咁樣形容我哋 partner 嗰個關係啦。咁嗰個 partner 咧，咁我琴日 send 咗個 message 俾佢，我話啊，我好欣賞你係好 care 人嘅，即係你好 demonstrate 到原來人係一個好重要嘅資產，即係我類似嗰個 wording，我喺個WhatsApp 度咁同佢分享啦咁樣。跟住佢又問翻我係啲乜嘢或者係咩情景之下我留意到咁樣啊？咁當然佢係好開心嘅。咁我話點解我會覺得你係擺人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 priority 咧？我話每次同你合作，通常咧之前咧你就會話不如我哋出嚟食餐飯傾下講下，跟住先至講下呢個 project 會做啲咩啦咁樣。又或者完咗之後又話有冇時間啊，飲杯嘢啊，傾下偈啊咁樣。可能傾嘅嘢90% 同我哋個 project 冇關係嘅。咁我話其實你咪 demonstrate 緊，你覺得人係一個好重要嘅資產，你唔係純粹係一個 working partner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咧呢個 project 每人分工，每人做50%，分嘅 income 咧每人50，that's it，跟住就下次再見。即係佢唔係咁樣，即係佢會令到你覺得除咗 working partner 都係一個 friend，可以大家 share 到，可能無論家庭啦，你嚟緊你自己有啲咩 dreams 都可以分享到。咁我諗呢個係一個好 typical 嘅例子，我點樣俾一個即係讚賞對方咧？咁呢個就係琴日啱啱新鮮熱辣。咁我會可能我叫做係可能係好彩或者咩咯。咁身邊我認識嘅人都好好喎。咁我都會好簡單，有時我都會 send 個 message 我話譬如舉個例子，可能佢上次同我 share 咗一個 training program， 好值得上嘅。咁我上完覺得好好，我或者咩都好啦，我都會話多謝你上次介紹咗呢個 training program 俾我好有得着。你唔講嘅話，我未必會上到呢個課程喺呢一刻。即係好簡單就得噶啦。其實有啲嘢真係咁就令我諗起咧，即係其實你要對人俾人一個 compliment， 其實係需要可能要仔細少少觀察你對佢欣賞嘅一啲嘢。係而嗰啲嘢可能唔係咁明顯，但係你喺心入邊，如果你對一個人有好感嘅話咧，肯定有一啲嘢可能你係欣賞噶嘛。咁可能就要問多少少問題，幫自己抽絲剝繭。咁究竟我欣賞呢個人啲乜嘢咧？點樣去用一啲比較，好似你頭先講，另一樣嘢好重要就係你讚我，咁你點解要讚我咧？一定要攞翻出個例子出嚟，令到人明白呢個讚原來係真嘅。You're not just saying right？因為我覺得讚美嗰個真誠度都好重要嘅。你讚我唔係話門面，You're such a great guy，你真係好人咁樣，咁都開心。但係我冇咁深刻，我唔知你讚我啲乜，又唔知係咪勁，係咪堅嘅，係咪先？所以呢個係一個，我覺得讚美人係一個技巧嚟嘅。係啱啱你咁講開，令我諗起我諗除咗個culture文化咧，即係我諗亞洲人啦，或者我淨係講香港人先啦，即係點解咁少讚美咧？另一個位我自己覺察到嘅，咁當然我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啦。特別就係如果一個人佢唔係好識得欣賞身邊嘅事物，甚至乎欣賞自己咧，相對上冇咁容易會識得欣賞人。呢個係我自己一啲好深刻嘅體會。咁當然每個人都可能會唔同，而我呢個係對我感受會比較深啲嘅。我好同意呢個説法。係你究竟欣唔欣賞事物，或者係欣賞自己？咁其實呢個特別係欣賞自己嗰樣嘢咧，都係同自己嘅身份認同self-esteem 都帶住一啲好微妙嘅關係啊。因為有好多時候又即係講翻，可能引發翻你自己嘅過去，一路走過嚟一啲嘅過去歷史嘅包袱，或者對於自己嘅影子嘅一種嘅感覺。而影響到你而家對自身嘅睇法，或者自己對未來嘅睇法。我諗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 awareness 啊，即係我哋需要去知道呢啲嘅存在。歷史雖然改變唔到但係未來仲未係寫出嚟嘅，咁所以我哋其實係用現在創造緊未來。
但係有過去歷史嘅支持，咁啊好嘅嘢咪留住佢咯，唔好嘅嘢咪以後就唔好做啲嗰啲嘢啦，咁可以做另外一啲嘢。係。咁啊，講完工作嘅關係，又講下個人嘅人際關係啊。喺個人人際關係，你又覺得有啲咩我哋需要注意下嘅一啲嘅或者係小貼士俾我哋？其實個人我諗都同工作好類似嘅。其實我覺得某個程度，我又冇即係冇乜刻意去咁樣去分。咁當然啦，有一啲工作關係可能係會調翻轉，可能係有時要適當保持一啲距離啦。咁個人個關係就可能會比較 close 啲嘅，即係譬如可能同太太啊、屋企人啊各方面咁樣，就相對上係會 close 啲嘅。咁特別可能係譬如同太太相處啦咁樣，因為相處嘅時間會比較長，好多生活上嘅細節咧係要大家要去協調，要去了解，要去溝通嘅。即係我又唔會用所謂 compromise 呢個字，因為 compromise 好似兩個都有啲即係有啲嘢好似要放低咗某啲嘢，反而調翻轉，我覺得用溝通呢個字㗎。咁當然啦，喺溝通嘅過程難免可能會有啲嘅 conflict，或者會難免會有一啲嘅情緒。咁而我諗要不斷要提自己嘅就係最渴望自己想創造咩關係咧？同我面前呢個人，我諗呢個係一個要經常提自己嘅。如果唔係就好容易，當遇到喺生活工作上各方面有好多情緒嘅時候咧，就好容易會有好多摩擦會產生咗出嚟。即係同屋企人好，同一啲 close friend 都好啦嚇。咁同埋咁如果係一啲生活上嘅朋友啦，即係包括太太朋友都好啦。我諗嗰個真誠都好緊要呢樣嘢。咁當然個真誠亦都包含咗大家嗰個價值觀啊、信念係點啊咁樣，即係又係如果爭得太遠咧，又係好難長久嘅，相對上係會，即係呢個係我自己一啲體會啦，係。你啱啱帶出咗一點就係我哋都要溝通啦，但係溝通到最後未必係可以解決問題噶嘛。溝通係一個process，係一個過程。咁如果嗰件事係比較大家覺得比較棘手嘅，或者係大家嘅相對嘅位置係距離比較遠嘅，唔係咁容易可以搣到喺中間嘅。咁而嗰個人咧係每一日都見住你嘅，可能呢一世都繼續見住你嘅。咁而你對嗰個人咧，譬如係講緊伴侶咁先算啦嚇。有一段非常之可觀嘅歷史。大家都見證住大家嘅所有嘅一切，包括成長，包括成功失敗。都對於個人有一個基本上嘅態度，一個嘅印象。係唔容易將呢樣嘢 shift 喺一個非常之客觀嘅位置，去再回望呢件事嘅。如果你唔 assume 呢個客觀位置咧，好容易又俾情緒帶動啦。我一早知你係咁噶啦，你成日都係咁噶啦，係咪先？咁我想問下你自己喺你自己嘅生活入邊點樣去？你頭先講一句説話非常之重要嘅就係，我哋成日都要提醒自己，我想要一個最理想嘅一個叫 relationship 係點樣樣嘅咧咁樣。喺一個電光火石嗰刻，我想問下你用咩方法去提醒你呢樣嘢？OK， 其實呢個。我頭先講嗰番説話啦，即係想創造一個咩關係啦，或者你啱啱講個電光火石點樣可以去 manage 到自己啦，或者即係類似咁樣啦。我諗呢個係累積咗好多經驗之後得出嚟嘅一個結論咯，會咁形容。即係話，譬如假設我一路都冇呢個諗法嘅話咧，我講唔到呢番説話噶嘛。係經歷咗好多次之後，自己再 step back。review 翻我有啲咩地方要留意嘅咧？即係我諗第一樣係我個人覺得任何嘅 conflict 首要我諗係先自己 step back 檢視翻自己先，因為對方係我哋改變唔到噶嘛，同埋都冇乜必要改變啦。咁對方有佢自己要去處理嘅地方啦，咁不如處理咗自己先啦。我諗呢個係一個好多年之後得出嚟嘅一個嘅體會或者經驗咯，即係。冇啊！咁任何情況都係噶啦，即係你有 conflict 就如果好快就已經話對方唔啱，又或者可以 step back 到，我諗呢個唔係好現實啦。當然，我哋點樣去即係去
去 deal with 呢樣嘢咧？即係譬如你話大家討論一件事係特別唔開心嘅，啊大家觀點好唔一致嘅，咁啊跟住嗰一日完咗啦，咁咪瞓覺啦。都好明顯 feel 到大家都瞓唔着嘅喎，但係又唔會對住大家講嘢嘅喎，因為喂啱啱先講完一大堆嘢。嗯第二日你起身 ，how do you recover from this？ 你點樣去回復一個相對比較正常？而如果對方未回復嘅時候，你會有啲咩嘅方法或者提議，你去盡你可能嘅情況下去讓呢件事發生？OK。嗱，我諗如果可以面對面溝通到，就溝通咗先。當然我諗阿 Kevin 提出呢樣嘢，可能當啦係未可能開到口啊，大家。我諗而家最方便嘅就係有手提電話噶嘛。咁可能 send 一啲 message，你好想講，無論係say sorry，我好想再繼續溝通，或者有啲嘢可能我處理得唔好 ，whatever，起碼叫做咗自己要可以做嘅嘢先。咁跟住我諗 send 咗就，我諗有好多嘢可以變化到噶啦，相信都，即係其實有時係第一步啫嘛。Yes，我覺得呢個都係非常之好嘅方法。